大家好啊！我哋係 OOS。如果大家仲未訂閱我哋嘅 channel，希望你哋可以撳個訂閱掣，俾我哋多啲支持啊！今次返到香港，當晚我哋就急不及待咁樣去咗 Island Shangri-La 嘅 Cafe 2食 buffet。揀呢間嘅原因好簡單，因為上年我哋都嚟過，嗰次嘅質素真係好好，食完之後一直念念不忘，所以今次返嚟當然要再嚟回味一下啦。入餐廳前經過大堂，感覺好有格調，現場仲有音樂演奏，氣氛一流啊！搭扶手電梯上一層就係餐廳啦。嗰晚係星期五嚟嘅，好多人排緊隊入場。我哋一行有9個人，所以訂台嗰時特別 request 咗一張正方形嘅大台。酒店方面都好好人，完全配合我哋嘅要求。呢張台唔單止方便大家傾偈，仲係自成一角嘅，冇咁嘈，氣氛舒服好多。落咗位之後，梗係第一時間出去睇有咩食啦。今次 buffet 嘅主題係海鮮美食坊，現場真係好多海鮮啊！依家剪住片都覺得肚餓喎，咁我哋就一齊睇下嗰晚究竟有啲咩嘢食啦。冷盤方面有海螺、麵包蟹、凍蝦、青口、煙三文魚、cold cut platter、凍鮑魚、花蟹、琵琶蝦同埋蜆嘅。日式刺身有吞拿魚、三文魚、喜靈魚同埋甜蝦，款式就少咗啲。壽司區前面呢就有2個保溫櫃，入面有幾款麵包、三文魚茶碗蒸、章魚小丸子同埋炸雞嘅。隔籬仲有3款蛋卷，仲有我其中一樣最中意食嘅三文魚親子丼、螺肉中華沙律。壽司有6款，有三文魚、吞拿魚、蟹柳、加州卷、飯卷同埋紫菜卷，外觀唔係好吸引，選擇亦都係比較少嘅。燒味方面呢，就有燒鴨、叉燒同埋豉油雞。熱盤有超多選擇啊，有燒南瓜、慢煮豬柳配芥末汁、牛肉千層麵、烤羊架配燒汁、忌廉甘筍湯、烤牛肋骨、德國香腸配炸薯、烤雜菜、蓮藕雞腳湯、避風塘炒羅氏蝦、糯米蒸花蟹、三鮮炒芥蘭、蝦餃、燒賣、乾炒海鮮河，仲有重頭戲係粉絲蒸扇貝同埋清蒸龍蝦。上年呢係任拎嘅，不過今次呢就唔係任拎啦，每次只可以攞1隻。仲有炸天婦羅、海鮮醬炆腩肉、缽仔蒸蠔、原條酸菜魚、川醬炒海鮮、海皇冬瓜羹、茅台醉蝦、冬陰功煮螺、冬菇菜膽炆花膠同埋鮑魚雞絲粥。今次粉麵 counter 呢就有2款湯底嘅，係豬骨湯同埋雞湯，另外仲有花膠蟹肉撈粗添啊！沙律有大概10款嘅蔬菜同埋唔同嘅醬汁。而印度菜專區呢就有蝦、魚肉、牛肉同埋幾款嘅咖喱。小朋友專區呢就有沙律、西瓜、吉士味燒餅、芝士通粉、薯條、炸雞同啲小甜品。佢有個細心位呢，就係張台呢特別矮啲嘅，方便小朋友自己攞嘢食。飲品方面呢，除咗每人有1杯 order 之外呢，仲有任飲嘅蘋果汁、葡萄柚青檸茶、鮮檸水、凍奶茶同埋凍咖啡。我最中意嘅甜品區呢，就有個玻璃櫃，櫃入面同埋櫃頂都放咗好多唔同款嘅蛋糕，有啲重複嘅，全部都係細細件，好精緻㗎。我就唔逐一介紹啦，大家一齊睇片啦。
生果呢就有5款，切好晒方便食用。本來仲有格仔餅同埋雞蛋仔嘅，但我影嗰陣時呢就仲未整好嘅。雪糕呢就係 Gelato 嚟嘅，有7款選擇，有 vanilla、士多啤梨、烏龍茶、熱情果、朱古力、黑芝麻同埋焦糖，睇落呢似係自家製嘅，味道非常之唔錯噶。我第一輪拎咗刺身當同埋壽司，當飯入邊啲刺身呢都算新鮮嘅。我最中意就係咬穿啲三文魚子同埋蟹子嗰一刻，啲鮮味衝晒出嚟啊！日式甜蛋卷都整得幾嫩，味道唔錯。壽司方面呢就普普通通啦。上年好似有帶子噶，仲有即場吞拿魚拖羅解體。上年個吞拿魚真係非常之好味啊，有喺日本食嘅質素，但今年都冇咗咯。龍蝦方面呢就有少少霉，冇上年咁令人驚艷。我上年食咗3隻，但今年就淨係食咗1隻啫。喺食下期間，聽到有叮叮聲，原來係限時推出燉湯。燉湯有2款，有燉雞湯同埋燉瘦肉湯。我呢就冇飲到嘅。但屋企人呢就話味道都算鮮甜足了。甜品方面，我試咗7款蛋糕，味道 OK 嘅。不過呢，芝麻大福呢個皮就太厚啦。整體嚟講，冇乜邊款特別令人留下深刻印象。食下甜品期間，屋企人拆咗條長腳蟹俾我，味道唔錯，唔係死鹹嗰隻，有鮮甜味，肉質呢就一疏疏嘅。我食 buffet 一向都唔跟次序嘅。所以食完甜品之後，我又食返鹹點啦。個海鮮炒河炒得幾乾身，味道唔錯。燒鴨呢就夠肉味。蝦餃個皮又係厚咗啲。芥蘭鮮甜。豉油雞呢都幾滑嘅。同芥蘭一齊炒嘅蝦都幾爽口彈牙。炒花蟹呢味道麻麻地。避風塘炒蝦呢就有啲乾，冇想象中咁多肉咁鮮甜。雪糕方面呢，我就揀咗芝麻、朱古力同埋雲呢拿呢3款。芝麻味香濃，我最中意。而朱古力同埋雲呢拿呢就普普通通，因為太飽啦，我想再 encore 都食唔落啦。當晚因為我屋企人生日，我訂位嗰時特別要求安排生日蛋糕同埋蠟燭一齊慶祝。原本以為只係一件小小嘅 cupcake 加啲朱古力紙，點知最後送上嚟嘅竟然係一個好精緻嘅，唔肯定係半磅定係1磅嘅正方形嘅海綿蛋糕，上面仲有2個朱古力嘅蝴蝶裝飾。味道仲幾好味添，真係一個大驚喜啊！我屋企人都好開心。嗰晚大家都食得好飽，所以蛋糕冇即場食晒，所以我哋就請職員幫我哋打包拎走。佢哋仲好貼心，用返酒店嘅原裝蛋糕盒幫我哋包得靚靚咁樣俾我哋帶走，全程都唔使另外加錢。等我總結一下呢個 buffet啦，今次比上年食少咗好多，可能係我細食咗啦。又或者食物質素真係冇上年咁好。至於服務方面呢，依然保持住5星級酒店嘅水準，職員態度好又細心。價錢方面呢，如果原價嘅話呢就有啲貴。今次我哋喺某個平台嗰度訂台，當時做緊買2送1優惠，
除開每人都係689蚊，已經包加一啦。所以以依家嘅優惠600幾蚊嚟講，其實都可以接受嘅。不過下年再返香港，我應該會試下第二間。講到底，最重要嘅都唔係食啲咩嘢，而係可以同屋企人一齊圍埋食飯、傾偈、影相。對我呢啲一年先至返香港一次嘅人嚟講，呢啲時刻真係好珍貴。可惜今次細妹返唔到嚟，希望下年可以一齊返香港，全家人再去食餐好嘅啊！今集就分享到呢度啦，下一集會分享沙田 Alpha 嘅 Alpha House Buffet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